所有中國人都應該去訂呢一間酒店，訂到佢爆滿，然之後全部退房，搞到佢執笠。哇！我真係火滾啊！呢兩日有冇睇新聞啊？嗱，喺巴黎有一間叫台灣長榮桂冠酒店嘅。咁我哋有位網友去入住嘅時候，發現咧，佢掛晒所有奧運參賽國家嘅旗，就唯獨就冇掛我哋中國嘅國旗。咁呢位網友覺得係咪工作失誤啊？於是乎就去問前台啦，就話你哋呢度冇中國國旗噃，我咁啱有一個中國國旗，我可唔可以俾你哋掛翻上去啊？你估佢哋點答啊？對唔住，唔得噶，呢個係管理層嘅決定啊！我破鬧耶羅，我哋呢位網友即刻選擇退房，唔單止，佢第二日仲要揾佢哋管理層討翻個說法。你估佢哋管理層點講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呢個國旗咧喺我哋買呢一紮奧運國旗掛上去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冇噶啦，係商家搞錯啊！咁容易俾你昆嘅咩？我哋呢位網友即刻去查咩亞馬遜啊，咩購物網站查晒，間間嘅奧運國旗入邊都有中國國旗。今時今日我哋華夏泱泱大國，又點可能啊有商家會唔掛我哋嘅國旗呢？好彩我哋呢位網友呢係識得呢一間台灣酒店入邊嘅行政總廚，佢都係我哋中國人嚟嘅。呢位行政總廚話，其實係佢哋台灣老闆專登將我哋中國國旗剪落嚟嘅。佢自己都提出咗幾次抗議，不過抗議無效。哇！你知唔知啊？呢間酒店啊，喺奧運期間60%到70%嘅住客都係我哋中國人。佢住一晚唔平噶，500歐啊，即係成4000蚊人民幣。單奧運期間，佢哋足足賺咗1200幾萬啊！呢啲咪叫做食碗面反碗底咯。你咁把炮，你唔好標榜自己係中文嘅酒店啊！你打晒中文字喺上邊做乜鬼啊？你取消晒佢，你用英文，你用法文啊嘛，係咪？點解你咁好生意啊？無非都係我哋中國人，我哋華人覺得同你係同宗同源，係有親近感、有親切感啫。唔通真係貪你夠好咩？好，你而家咁做啊嘛，你知唔知個後果係乜嘢啊？嗱，我查咗一下，咩攜程啊、咩美團啊，好多嘅平台全部下架晒呢一間台灣長榮桂冠酒店啦。我覺得咁樣未夠啊，你哋應該重新上架。上架咗之後呢，我哋所有嘅同胞們一齊去訂佢嘅房。訂到佢爆滿為止，然之後呢就喺入住嘅前一日全部退晒佢，等佢呢訂房永遠都係爆滿嘅。不過永遠都冇人入住，搞到佢執笠。仲有啊，呢位台灣酒店嘅負責人點講啊？哎呀，我哋知道係邊個同你哋去報串，我哋呢度有問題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威脅緊嗰個行政總廚啊！各位，我相信，假如呢間台灣酒店夠膽炒咗呢一位伸張正義嘅行政總廚嘅話，全巴黎、全法國、全中國所有嘅中餐廳，我哋一定會接納佢，我保證佢賺嘅錢比原來喺你嗰度仲要多。呢啲係中國人嘅骨氣。